我頭先有個105，我睇錯咗。我頭先嗰個105。我哋又嚟到 Skin Club 開箱嘅環節啦，大家循例同翻大家講啦，Skin Club 咧係 CS 抽箱網站啊，咁佢嘅機率咧都係公開透明噶啦，但係大家要注意，未滿18歲嘅話咧係唔可以嘗試嘅，一定要年滿18歲先可以試玩呢個抽箱網。啱啱生完日夠18歲就可以玩 Skin Club 啦。同埋同大家講，我係有個專屬嘅連結優惠嘅，咁大家咧只要係用我嘅連結啦，就會有獎金回贈。今日嘅策略就係呢1000美金，我哋用嚟抽晒 event case， 最貴嘅有78美，實測1000美，全部抽晒呢啲 event case 可以出到啲咩？我哋由最平嗰個抽起啦 ，East 2美金。我哋開個盤1000美金，我哋最尾抽完晒出嚟係賺定蝕，好唔好啊？開個盤，exclusive drop 喎，可以開係喎，即係出金色佢就會有第2次嘅 spin 啊，係咪？出呢個一定會好嘢，即係一定要開呢個啦。呢個真係你抽中咗咧，跟住之後佢會再抽多次，就淨係會有啲好嘢。咁好？呢個箱入面最好嘅嘢，一定係價值高過你呢個箱嘅。咁邊個會唔開呢一個 exclusive drop 啊？唔知啊，所以我咪提你咯。好恐怖啊！邊個會唔開啊？咁好嘅嘢。OK，thank you，Dennis。嚟，我哋抽5個試試手氣先。今日嘅首次嘅5抽。有個粉紅色喎，但係蝕6蚊。可以再嚟。我上次咧試咗1次，我都冇上次我從來未開過 exclusive drop 咯，都係蝕喎。好，嚟多次，最尾一次，都係蝕喎。呢個 East Case 開咗15次，大概22蚊，蝕咗少少。抽個 West， 原來 East 唔係最平喎 ，West 先係最平喎。呢個 West 又抽5個咯。我中咗個11蚊喎，呢個 OK 喎，11變17 ，OK， 唔該大家幫我 mark 低啲數。我起始係1011美金。OK 喎，呢個11.6變咗17蚊，賺小賺。粉紅色，哇 ！OK 喎，呢個 West Case 11變21喎，賺咗10美金 ，easy money。走嚟，呢個可以抽多幾個。呢個蝕少少，就嚟得個，抽20抽啦。賺爆，揮爆，賭盤開咗，大家可以賭下。哇！呢個蝕爆，蝕爆呢一個。哇！呢個10美，我驚到好快就抽完咯，咁樣。唔望。哇！佢可以出 Marble Fate 嘅手套，同埋有好多刀啊都。望下先，35，我蝕咗我頭先50美。哇！佢呢個好嘢係仲係幾多嘅喎？呢一個箱，中咗一個紅色，翻咗3倍啊！我中咗100 up 啊！黐，也太狂！50美變165美，我賺咗100美啊！咁樣就，我想講咧，佢呢個 case 我啱啱望下咧，原來佢係有勁多刀。呢5把刀 0.06、0.1%， 然後有0.03、0.05% 係中 glove 㗎，呢個幾好，佢啲係 OK 喎。跟住就係 op， 跟住呢個，哇！我呢把 op 係0.3啊，0.3啊！我中咗把 op 啊，0.33同 CS 入邊中金差唔多，真係㗎。雖然佢唔係刀同埋手套，但係佢呢個機率係0.33咯，好強喎！今日要唔要再嚟呢一個箱，定係抽第二個，定係轉第二個 ？Chat 繼續抽呢個箱，定係轉第二個啊？我都要試下抽多5個，試多5抽呢個2v2 case，有冇金色？
唔通頭先嗰把 up 就係我今日嘅高光時刻？哇！呢兩個偏貴喎，玩一玩就冇喎嘅 showdown， 睇下有啲咩先。望下 skin in this case， 黃金 AK， 到哇！你睇下，勁多喎呢度，1% 可以中到喎，一個個抽，好，一個個抽，刺激啲，嚟，我哋一個個抽 showdown case。我啲金色啊！頭先兩個金喺我前面咯，我哋抽五個，第二個。哇！呢個我見到啦，個 exclusive drop 喺前邊，29蚊變3蚊，呢個箱簡直係會令我失去一切，我 feel 到如果我繼續抽落去，last 一抽，冇啊！哇！又29蚊變3蚊，好虧哦！這個箱我不抽這個箱了，這個箱超級虧的，都係頭先嗰個箱開心啲。頭先2v2呢個箱中咗支 op 啊。OK， 我哋嚟重頭戲 ，do 呢一個78美一個箱，我可以抽2-3個嘅。然後回本嘅話咧，就係由呢個紅色開始就回本啦，7%。誒，咁佢啲 percentage OK 喎，7%、5%、4%、2%、1%， 哇！好靚嘅邁阿密手套，有把蝴蝶刀，抽到 P2000 就冚晒。一個箱78，如果出呢一個真係中風喎。OK， 我哋一個一個抽，慢慢嚟好唔好？我哋抽2-3個睇下咩情況先。吓，呢把都56啊！我以為呢把係幾蚊，唔算差嘅，係唔算差。我以為呢把係幾蚊咯，嚇死我！勁多金色咯！哎呀，我把 op 啊！第三次，如果呢次都冇我就唔抽你啦。或者紅色得唔得啊？吓？我唔得啦！呢個箱咩事啊？唔得，再嚟多一個。匆匆失去了一切，都係要翻嚟 2v2 呢度啦。我已經喺隔籬度箱輸到冇得再輸啦。吓！我哋報告下戰況先。而家我係大概有720，我哋係1000美金左右起手。而家我哋就 infantry 再加埋我哋嘅錢包呢，係720蚊左右嘅，即係我哋係蝕咗280蚊美金。我哋剩翻嗰200蚊就係咁抽呢個箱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個箱係唯一我中過好嘢嘅箱。幫我集氣大家0.500。What happened？ 吓，我頭先有個105，我睇錯咗。我頭先嗰個105，吓，我呢把嘢105，我見到啊，我喺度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呢把 M4 要105啊！嘴角比 AK 還難壓，原來呢把嘢咁貴㗎，賺咗10倍啫 ，OK 嘅，賺咗10倍啫嘛，唉 ，OK 啦，機換操作，我眼神已死，我睇唔到105咯 ，total 都係再蝕少少，我哋繼續抽啊，可以抽到12次呢個箱。最後我哋由1000美金抽晒全部嘅 event case， 我哋係翻咗700美，我哋而家係總共係虧損咗311美金。感謝聊天室開盤。